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嘅頻道之後就可以第一時間接收到我嘅消息啦。咁上次條片呢，我就貼第二場啦，畫剩咗嘅馬就翻晒嚟啦，咁應該就有幫到大家容易啲揀到自己嘅心水啦。咁之後呢，都會喺呢個模式噶啦，喺分析嗰陣呢，就會幫大家畫走啲我同 AI 覺得機會比較差、狀態比較差嘅馬啦。咁講翻我睇中嗰紮馬呢，起年競錦就贏咗啦。咁線路滿貫就同預期一樣啦，重磅啊嘛，咁啊跑翻個第三啦。咁失望啲就有穿甲戰鷹同耀寶啦，咁啊塞車喎。咁啊穿甲戰鷹呢隻馬咧，真係你話佢冇運啦，定係咁難贏咧？咁啊最尾啲飛咧都打到落大熱門噶啦，抽到一檔諗住好跑啲啦。咁點知個場地全日都係你外面衝啦，咁啊好可惜啦。咁今日就揀咗兩場馬俾大家玩下嘅。第七場四班1200米嘅賽事，咁預計會擺前面嘅馬就有自動自覺啊、搖搖日上啊、棒棒糖啊、福星小子呢啲馬啦。咁步速預計就應該會係正常嘅。咁狀態比較差嘅馬，6號、7號、8號、10號、12號。咁呢啲畫晒佢先啦。咁留意翻啦，6同7就有缺貨嘅。咁狀態比較好嘅就星之願啊、搖搖日上啊、自動自覺呢啲啦。咁搖搖日上咧換咗霍雲星跑咧，我自己就會觀望下先啦。咁始終同巴道夾啲啊。咁大家就可以喺畫正嘅馬入邊咧，就揀翻自己嘅心水啦。咁我都揀咗幾隻馬俾大家參考下嘅。首先咧就係5號自動自覺。咁啊3歲就係北半球馬進步緊噶，人馬有夾。跟住就係2號啦，超霸食。咁啊喺3班啊真係贏唔到啊，咁落嚟4班咯，咁啊抽到個5檔偉達加布文，咁啊要喐手噶啦。9號棒棒糖啦，咁喺沙田跑咗幾場都唔得，但係一過谷草咧就即贏，咁啊揀埋佢啦。跟住就係4號嘅智合拍。咁你睇翻佢咧，輸俾連冠王啊、皇帝英豪啊、雷神太保啊，咁你話係咪好硬淨咧？又唔係嘅。咁但係佢要喺4班度爭咧，就一定有得爭嘅。同埋今次換咗麥道朗騎啦，咁啊手風好順啦，咁啊順佢發揮啦。咁剩翻咩搖搖日上啊、喵喵怪啊、星之願啊，咁冇話走，當然都係機會馬啦。咁啊相比之下，我冇咁中意啦。咁啊睇下啱唔啱你心水啦。跟住就講埋呢場第9場。3班1650米嘅賽事，咁預計會擺前面嘅馬就有勁好運、勁進區、南區之星。咁步速咧應該就會偏慢些少嘅。狀態比較差嘅馬，3號、5號、7號、9號。咁狀態比較好嘅馬咧就有南區之星、凡凡有餘同埋勁進區。咁我都揀咗幾隻馬俾大家參考啦。10號凡凡有餘。咁咧佢嘅神操咧就好吸引噶啦，已經係咁啊搞翻好晒啦，啲健康順晒啦。咁啊布文做唔到榜啦，就俾咗蔡明紹跑啦。咁上次夾過一次之後咧，睇下今次會唔會熟翻啲啦。咁啊表現會唔會好啲啦？然後就係2號南區之星。咁啊招嘴你睇到佢咧非常靚啊，狀態係超級好噶啦，已經即係冇得再好噶啦。咁啊冇得唔揀佢啦。然後就係4號嘅有財有勢。咁啊跑好多噶啦，其實就一路都係等緊一場咧，話攞位攞好少少，步速又就到佢，咁啊到佢搞掂噶啦。咁啊第4隻咧，我就猶豫咗一陣，要揀勁好運定勁進區啦。咁最尾我就揀咗勁進區嘅12號。咁啊狀態好好啦，當然係。咁啊要睇埋咧個形勢啱唔啱佢發揮咧。其實只要一啱到佢咧個步速咧，咁佢就搞得掂噶啦，118磅。咁啊，剩翻勁好運4班贏完上3班有贏，咁啊其實都揀得嘅。超嘉嘉就有健康問題啦，狀態普通啦。我做到都係狀態普通啦。咁吉星騎士就初期階段啦。想知道埋剩翻嘅場次我預測咗啲咩馬嘅朋友啊，或者想知道我臨場收到咩消息到咩馬嘅朋友啊，就可以加入我哋呼風喚雨嘅群組啦。咁畫面就有我電話號碼喺度噶啦，歡迎發信息俾我查詢翻。咁就下個賽馬日再見，祝大家好運。